各位來賓、各位朋友、各位師傅、各位工友，晚上好！歡迎嚟臨我哋澳門棚業職業工會75週年會慶暨有酬事先師寶誕嘅晚宴。我係今晚嘅司儀蘇志軒，我係李俊傑，我係洪舒瑩。今晚我哋齊聚一堂，共同見證工會嘅發展同傳承，並向各位師傅嘅辛勤付出致以敬意。現在請全體起立，奏國歌。起來，不願做奴隸的人們，把我們的血肉築成我們獻祭長城。中華民族到了最危險的時候，每個人被迫着發出最後的吼聲。起來，起來，起來，我們萬眾一心，抱着敵人的頭破，前進，抱着敵人的頭破，前進，前進，前進。請就座。議員梁孫旭。澳門街坊聯合總會林卓佳。澳門建造業總工會孔憲文理事長。澳門建造商會羅志昌理事長。澳門施工主管協會趙海濤會長。澳門建築安全協會李家慈會長。澳門印刷紙業工會鄭宇全理事長。澳門重型貨車工會孔偉明理事長。澳門電業工會陳漢才理事長。澳門錘鐵工會羅石坤理事長。澳門木藝工會黃慶昌會長。澳門建築置業商會李振成常務理事。澳門項目管理師協會蔡嘉熙會長。香港工聯總工會副理事長、香港建造業總工會理事長周思傑先生。港九搭棚同敬工會何炳德理事長。港九搭棚同敬工會金秋平副理事長。港九搭棚同敬工會何榮珍會務主任。港九搭棚同敬工會盧德光權益主任。港九搭棚同敬工會周嘉琪交際主任。港九搭棚同敬工會何耀森理事。盛世豪江採訪主任萬艷琴女士。有樂文娛體育會楊有成理事長。澳門工聯體育會醒獅隊李錦華師傅。聯同體育會李善光會長。孖角水陸演戲會陳建全理事長。澳門五軍府粵劇行當協會李建豪理事長。尊敬嘅伍華街主任。廣州神農草堂莫家正館長。廣州理工學院洪舒瑩博士。超然國際集團羅勝忠董事長。棚業工會永遠名譽會長陳錦明先生。
彭業工會永遠名譽會長盧金友先生，彭業工會榮譽會長黃少明先生，彭業工會榮譽會長陳長江先生，彭業工會榮譽會長胡玉賢女士，彭業工會榮譽會長趙成慧先生，彭業工會名譽顧問梁雲君先生，彭業工會名譽會長余偉新先生，彭業工會名譽會長林就先生，彭業工會顧問張大文先生，彭業工會顧問黎明先生，彭業工會醫療顧問蘇慧蘭醫師。感謝各位嘅到來，請各位嘉賓同埋工會嘅理監事上台，我哋影返張大合照。有請。多謝多謝，請各位來賓回座。請趙成慧先生留一留步。現在有請大會主席趙成慧先生上台致辭。尊敬嘅各位嘉賓、各位業界嘅紅人、各位朋友，大家新年好！今天我們歡聚一堂，隆重慶祝彭業工會成立72週年，同時恭賀建築界祖師有頭是聖誕，更喜迎新春嘅晚年到來。三喜臨門，意義非凡。藉此新春嘅佳節，我謹代表本會向大家致最誠摯嘅祝福。75週年嘅風雨兼程，彭業工會始終秉持團結互助、傳承建毅、服務行學嘅宗旨，見證咗由簡入繁、由傳統邁向現代嘅歷程，這份堅持與榮光離不開一代代彭業人嘅辛勤耕耘與無私嘅奉獻。然而，前路並非很好，我們正面對着嚴峻嘅現實考驗。不久前，香港大埔發生大火嘅事故，令社會嘅關注，也讓本我大棚嘅面臨巨大嘅壓力，以公眾疑慮，行業聲譽與經營環境遭遇不少嘅衝擊。與此同時，
澳門建築業持續低迷，大型嘅項目減少，市場收縮，得到高度依賴建築界嘅景氣，搭棚行業首當其衝。搭棚行業嘅生計與發展受到嚴重嘅影響。困境與鋭變嘅契機，困難面前，我們更要弘揚有頭是自強不息嘅精神，團結一致，開拓思路，主動求變。香港嘅技術嘅革新、工藝嘅優化，來提升咗效率與競爭力。同時，要把握機遇，促進嘅市場，以專業與擔當贏得社會認可。新嘅一年，願我們以龍馬精神奮發圖強，共克時艱，讓搭棚行業再創輝煌，讓有頭是文化在新嘅時代定放光彩。最後，恭祝大家晚年大吉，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家庭幸福。多謝。多謝趙成偉先生。有請趙德少先生上台致辭。尊敬嘅各位來賓、各位會員、各位工友，大家好，新年好啊！好多謝今日大家出席棚業職業工會成立75週年會慶，既有巢氏師傅誕。在新嘅一年裏，我代表棚業職業工會，祝願國家富強、繁榮昌盛，國泰民安，祝願棚業工會會務興隆，祝願大家事事如意，做官嘅升官發財，做生意嘅生意滔滔，打工仔日日有工開有糧出，工作順利，身體健康，家庭幸福，晚年行好運。多謝，祝大家晚年行好運。好多謝趙德少先生。現在有請立法會議員梁孫旭先生上台致辭。尊敬嘅各位嘉賓、各位棚業嘅理監事、各位好友，大家新年好！咁首先好開心能夠參加今日棚業工會慶祝75週年嘅會慶，暨我哋有巢氏嘅師傅誕。咁喺度啦，新正頭，亦都借住呢個機會祝咁多位我哋身體健康、龍馬精神，亦都祝我哋棚業工會人強馬壯，會務蒸蒸日上。其實好開心，因為睇到棚業工會呢，無論喺順境逆境都不斷咁樣自強不息，而棚會所舉辦嘅活動都係高朋滿座嘅。正如今朝嘅活動以及今晚嘅晚會，見到好多不同嚟自各界嘅朋友都紛紛嚟到支持，呢個亦都係充分感受到棚業工會日常嘅工作出色，所以先受到大家嘅支持同埋愛戴。咁喺度亦都係多謝各位對於棚業咁多年嚟嘅發展，得到一個好好嘅支持，多謝晒你哋。而棚業工會作為我哋建築系統一個好重要嘅組成部分，亦都係我哋中華文化嘅瑰寶。我哋國家主席一直強調，希望能夠可以推動我哋中華文化嘅傳統。而我哋嘅棚業亦都係非物質文化遺產。而咁多年以嚟，我哋見到邵哥同埋一眾我哋棚業嘅兄弟姊妹，
透過出錢出力，透過舉辦培訓，透過舉辦展覽嘅活動不斷咁帶動我哋棚業嘅發展，亦都希望能夠令到更加多嘅朋友可以去了解我哋棚業嘅一個技術。而有巢氏嘅師傅誕，其實每年都會舉辦，而呢個係除咗希望能夠可以弘揚我哋喺工匠嘅精神之外，更加係對我哋棚業以至我哋建築業所有同仁咁多年嚟努力嘅呢一個嘅成果，向佢哋表示咗一個衷心嘅一個嘅致敬。而咁多年嚟，我哋亦都見證住澳門嘅發展。雖然我哋建築業不斷咁樣層出不窮，與時俱進，但係棚業作為傳統嘅一個嘅文化，一直都能夠可以保留落嚟，而且能夠可以做精做強，令到喺行業嘅發展上面嚟講，冇佢哋差唔多講係唔得嘅咁樣。咁所以其實呢一種行業所帶嚟對於建築業嘅一個影響力，確實嚟講係唔容易，亦都向棚業在座咁多位表示衷心嘅肯定同埋支持嘅。而隨住經濟社會嘅發展，澳門既遇到挑戰，亦都遇到咗機遇。我哋見到喺國家嘅支持之下，我哋澳門面對住複雜嘅條件，仍然能夠可以逆轉乾坤、扭轉乾坤，嗰個經濟嘅收入不斷咁樣節節向上，而見到我哋嘅民生、我哋嘅社會發展亦都越嚟越好。呢個亦都離唔開各位大家嘅付出。而未來特區政府亦都係希望能夠推動經濟1+4適度多元發展，而今年亦都係適逢我哋工聯總會換屆改選，而工聯我哋亦都希望能夠透過自身嘅努力，既支持工會嘅發展，亦都希望能夠透過同政府同社會各界共同去努力，將澳門呢個地方能夠可以去做好佢，既要推動我哋經濟發展嘅同時，能夠去改善我哋嘅民生。咁所以今年馬年亦都係一個好有動力嘅一個年份喺度所以期望大家我哋一齊努力，將我哋嘅工作做好，將我哋特區、將我哋國家嘅發展能夠可以越做越好，亦都令到我哋嘅居民感受到前所未有嘅幸福感。咁最後再一次多謝棚業工會嘅邀請，亦都借住呢個機會，最後再一次祝賀大家身體健康，馬年吉祥，工作順利。多謝晒你哋。多謝梁孫旭先生。現在有請香港工聯總工會副理事長、香港建造業總工會理事長周思傑先生上台致辭。趙德少理事長、趙成慧主席、各位嘉賓、各位澳門嘅業界朋友，大家晚上好。首先呢，好多謝澳門搭棚工會邀請我哋香港建造業總工會同埋港九搭棚同競工會出席呢次晚宴。另外呢，我要重新鄭重感謝呢澳門棚業職業工會及澳門業界為香港大埔雲福苑火災嘅關心，為災民籌集善款。我喺度呢同大家報告，所有嘅善款呢，我哋已經交咗俾香港嘅工聯會，由佢哋統一處理協助災民。嗰啲災款呢，我哋亦都買咗物資，同埋呢化成善款呢，已經係送到去我哋災民嘅手中。喺度呢，祝福各位善心人福有攸歸，平安喜樂。我亦都喺度呢同大家拜個晚年，祝大家生意興隆，馬年行好運。澳門棚業職業工會今年75週年會慶，一向致力於爭取同維護工友嘅合法權益，改善工作條件，積極參與業界及社會事務，喺社會蕭條、各業職工群眾生活困苦嘅時候，
幫助工友解決就業困難，照顧失業工友渡過難關。工會正就發揮咗積極嘅作用。香港建造業總工會同埋港九搭棚同徑工會同澳門棚業工會有着長遠嘅溝通同埋合作嘅關係。大家對於竹棚行業嘅持續發展、地盤施工安全有着共同嘅關注同埋討論。喺澳門棚業工會嘅努力下，搭棚呢個工藝喺2017年正式列入澳門非物質文化遺產嘅清單。喺香港呢，我哋係氣棚搭建技藝，亦都喺2017年列入非物質嘅文化香港嘅嗰個名錄。不過呢，我哋搭棚呢係仲未列入呢個非遺嘅名錄，所以呢，我諗我哋搭棚工會呢要繼續努力啊！搭竹棚工藝源遠流長，歷代以嚟呢都係中國嘅傳統建築技術。隨着時代嘅建築技術嘅進步，材料發展嘅進步，例如金屬棚架嘅競爭，搭竹棚嘅技術呢，無可否認、無可避免地呢係會被壓縮嘅。但係無論如何呢，我相信金屬棚架係代替唔到我哋搭棚呢行嘅位置，尤其喺澳門。2025年初，香港啟德發生咗冧棚架嘅事故，隨後呢，香港有啲業外嘅人士提倡以金屬棚架取替竹棚，引起咗輿論嘅熱烈討論。2025年11月尾，香港大埔雲福苑發生世界級嘅大火災，更加將香港嘅竹棚行業呢推向風口浪尖。間接，本人認為呢，好多意見指責都係非常不理性，同埋呢唔了解竹棚呢個行業。行內人都知道，過往相關嘅竹棚事故，最大嘅原因係施工程序上嘅安排不當，其次係棚架結構被人為破壞。呢啲完全係地盤安全管理嘅問題，絕非被標籤嘅竹棚結構上唔安全。呢一點呢，我哋工會亦都同香港政府嘅屋宇署、勞工處大家一齊開過一個會。其實我哋所有業界都係認同呢一點嘅。進入2026年，香港搭棚行業正面臨前所未有嘅變革時期，政府政策嘅調整、技術嘅革新、市場需求嘅變化，都喺度重塑緊呢個傳統行業嘅面貌。不過我相信呢，建造行業不斷呢係喺度改變緊嘅。我哋可以睇到我哋春晚機械人嘅發展。以前我都唔相信呢係即係我哋技術工種啦，係靠我哋嘅手藝去完成嘅我哋工作。機械人佢能唔能夠做到呢？但係我哋依家睇到國家嘅嗰個科技嘅發展，機械人嘅發展，依家令我相信呢，未來 AI 機械人必將令到我哋建造行業呢嗰個情況會有所改變。所以呢，我哋無論係澳門亦好，或者係香港亦好，所有工友其實都係要面對呢種情況。所以呢，我哋工友一定呢係要自強，我哋業界工友我哋業界亦都要自強。無可否認呢，喺業界裏邊呢，我哋棚架嘅業界裏邊呢，都有一啲害群之馬嘅。佢哋貪一時之快，罔顧安全，導致工業事故嘅發生，嚴重破壞竹棚業界嘅形象。呢啲呢，我諗係我哋所有工會都有責任向社會同埋行業嘅持份者發聲。事實上，大家都積極喺度做緊。更重要嘅就係研究長遠而全方位嘅發展藍圖，建立安全同埋健康嘅工作環境，減少工業事故嘅發生。我哋亦要加強前線工友安全意識同埋技術等嘅訓練，爭取佢哋加入註冊制度，進行行業規管。
讓搭棚行業繼續薪火相傳，係香港、澳門兩地工會可謂任重道遠，責無旁貸。最後呢，我代表香港建造業總工會祝澳門棚業職業工會會務蒸蒸日上，祝大家工程順利、身體健康、家庭和睦。多謝。多謝周思傑先生，請大家留步。接下來到致送紀念品環節，有請棚業工會理事長趙德少先生上台，並請香港建造業總工會理事長周思傑先生致送紀念品。多謝兩位，並有請澳門棚業職業工會監事長胡雲霞女士上台，及有請港九搭棚同敬工會何炳德理事長上台致送紀念品，兩位有請。多謝兩位。今晚活動能夠順利舉行呢，離唔開各界嘅鼎力支持嘅。喺呢度呢，特別鳴謝以下嘅公司及人士嘅慷慨贊助，包括超然國際集團羅勝忠先生贊助1萬元，德記棚廠趙德少先生、胡玉兒女士贊助1萬元。成記棚廠趙成偉先生、趙國權先生贊助5000元。潤記工程黎明先生贊助3300元。江記棚廠陳長江先生、陳嘉誠先生贊助3000元。名譽會長余偉新先生贊助3000元。澳門建築安全協會李家潮會長贊助3000元。有樂文娛體育會楊有成理事長贊助1000元。康記棚廠蘇永康先生、蘇超華先生贊助3000元。合信棚廠李善光先生贊助2000元。景記棚廠蘇瑞景先生贊助2000元。店龍花店林就先生贊助2000元。盧慧韶女士贊助600元。並有請超然國際集團羅成忠先生上台，多謝贈予我哋嘅工會。並有請我哋嘅工會副監事長廖冠峰先生上台接受支票，有請兩位。
亦有請德記棚廠趙德少先生、胡雲霞女士上台。峰哥請留步，代表工會接受支票。並有請頭先各位贊助嘅善長一齊上台為我哋影張大合照啊！有請各位善長。咁我再讀多次名喎。林就先生請上台。景記棚廠蘇瑞景先生，合信棚廠李善光先生，康記棚廠蘇永康先生，江記棚廠陳長江先生，潤記工程黎明先生，成記棚廠趙成慧、趙國權先生，德記棚廠趙德少、胡玉賢女士，超然國際集團有限公司羅忠成先生。名譽會長余偉新先生，澳門建築安全協會李家慈先生，有樂文娛體育會楊有成理事長，盧慧韶女士，有請各位上台影張合照，多謝。再次喺度多謝各位嘅來賓啦、朋友、師傅、嘉賓、各位朋友嘅出席蒞臨，見證我哋工會75週年嘅一個發展嚇。咁亦都希望我哋嘅會務蒸蒸日上，喺呢度值馬年，再次祝大家龍馬精神，馬到功成，馬上有錢。多謝。而家我再次宣布晚宴正式開始。大家祝大家身體健康。祝我哋會長、主席會務興隆，大家身體健康。OK。
萬里長，誓奮發自強，做好漢，做個好漢子，為天要自強，亦男子，熱星紅日光。就哥，唱得咁正，使唔使唱多首啊？哦，大家話 encore 好唔好啊？encore 好，你要唱首咩歌先？點歌？新樓益樓。嚇？新樓益樓。新樓益樓。邊個唱㗎？邊個唱啊？徐小鳳。徐小鳳。徐小鳳。我計下先。年年啊都要聽阿就哥唱一唱歌，即係好似有啲氣勢出咗嚟嘅。啊，好多謝計會。係嘛？咁啊，接下來我大家哋夠你急時。順流逆流啊，徐小鳳。好，有請就哥。好，多謝大家，多謝大家。不知道在那天邊可會有盡頭，只知道逝去光陰不會再回頭。每一淚水伴每一個夢想，不知不覺行情流走，不經意在你中想到這念頭。感到在圈中經過歲月流，每個路難過，伴每先有笑笑聲，默然一一上後。幾多艱苦當我默默接受，幾多辛酸也未放手。我已相信未起身竟是可擁有，只相信時我雙手找到我擁有。每一種汗水換每一個成就，從來得失我睇透。
經過歲月路，每間路眼光，伴滿先有善笑聲，突然一上頭，幾多艱苦都俾我默默接受，幾多辛酸也未放手。我已挑剔，今天我不在乎，只緊心中已願去走。我相信未犧牲總先可擁有，只相信時候雙手找到我擁有。每一滴汗水換每一個成就，從來得失我睇後。多謝大家，祝大家各位家庭幸福，永遠健康。多謝就哥，多謝就哥。真係注意啊！嗱，會就座，因為接下來咧，我好想聽你唱呢一首啊！但係咧就先行請你回座先，點解咧？接下來我哋要做一個簡單而又隆重嘅祝酒儀式，好嘛？係咯。咁接下來有請各位理監事上台，為大家做一個新年嘅祝酒儀式㗎嘛。有請各位棚業工會嘅理監事上台，有請。好，尊敬嘅各位嘉賓、各位朋友，讓我哋一起舉杯，祝願國家繁榮昌盛、國泰民安，飲杯！祝願我哋棚業工會會務蒸蒸日上、人強馬壯，飲杯！祝願在座咁多位身體健康、龍馬精神、家庭幸福。飲杯！飲杯！好，飲杯！飲杯啊！飲杯！先咧，不如都請。係，因為咧，我認識你都好多年啦，咁見你咧都好積極咧參與
棚業工會嘅活動啊咁樣。咁其實你同多謝師傅棚業工會咧，其實有啲咩淵源㗎？有啲咩淵源都可以介紹下喎。哇！我同棚業工會員，其實我同棚業工會員首先要多謝咩啊？多謝師傅啊！多謝師傅。第二個咧係要多謝阿林發謙教授。點解雖然今日佢係臨時有公務嚟唔到啦，咁但係因為其實我本身係棚業，佢係一個叫做比較即係講得唔好聽啲，我直接講啦，即係叫做衰落緊個行業嚟嘅，或者叫式微緊個行業㗎。係咁，所以咧我哋當時係從各種嘅途徑咁啊，諗住保護，即係希望保護翻呢一個行業咁啊。咁所以我當時參加咗一個項目叫做林發謙教授搞個叫做口述歷史協會。去聽各個活嘅歷史啊，即係各業嘅老行專，佢哋去口述翻佢哋嘅行業嘅一個概況，咁啊，從而去保留翻即係用於人物傳記嘅形式去保留翻佢哋嗰個行業一啲特性啊。咁因為親歷者永遠係最好嘅歷史嚟㗎嘛，係嘛？咁所以嗰陣時啊有呢個機會識到啊趙德少師傅，即係我師傅咁樣，咁啊然後大家緣分結咗，一直到而家都有好多年時間啦，冇10年都有8咗，好似8年咯，係啊咁樣咯。咁所以就真係好開心咯！咁啊，慢慢地可以參與到棚業工會呢個大家庭，可以識到工聯嘅各位睇住你一直支持。咁啊，我都喺度借呢個機會又再次祝翻我哋棚業工會會務蒸蒸日上啦！工聯嗰個會務都係蒸蒸日上，繼續為我哋市民發聲，好唔好啊？好啊！多謝子軒兄。其實參與工會真係唔容易嘅，好似阿邵哥等等，其實在座好多我哋工會嘅前輩呢。真係10年如一日咁樣咧，喺工會義務工作，唔單止好多時候做工會係冇錢收嘅，甚至自己可能都要揞自己荷包、揞自己私人時間咧出嚟貢獻嘅，為嘅就係希望能夠令到廣大嘅我哋嘅工友喺工作中能夠去揾到一個好嘅平台，保障佢哋嘅權益，提升佢哋嘅技能，亦都能夠令到我哋嘅社會可以去和諧，亦都支持我哋每一代，特別係青年一代嘅一個發展。咁所以其實嚟講，譬如今日係有巢氏嘅師傅誕啦，點解每年都會去舉辦呢啲活動呢？就係希望能夠去弘揚我哋中華文化嘅瑰寶，包括咗見到阿坤哥木藝工會或者建築業安全等等系列嘅我哋嘅協會，其實咁多年嚟喺呢一方面亦都係不遺餘力嘅。咁所以其實能夠可以參與大家，能夠可以同大家聚首一堂呢，確實係好開心嘅。多謝你哋。孫玉頭先佢話為大家服務啊嘛，咁我哋而家喺度在座咁多人嘅各位青年朋友、中年朋友同埋長者前輩，記得有問題記得揾邊個？揾議員，揾邊個？揾梁先旭議員好唔好啊？揾工會啊，揾我哋。多謝你哋，多謝你哋嘅支持同埋信任，多謝你哋。送首歌俾大家，《光輝歲月》。我有啲緊張，唱得唔好啊！唔緊要，冇問題嘅。帶住我，帶住我。歸家的信號，在他生命裏，彷彿帶點唏噓。黑色呼喚得他的意義，是一生奉獻，膚色鬥爭中，年月把擁有變做失去。疲倦的雙眼帶着期望，今年只有殘留的軀殼，迎接光輝歲月，風雨
又能做到？可不分膚色的界限，於這土地裏，不分你我高低，繽紛色彩閃出的美麗，是因它沒有分開每種色彩，便於把擁有變做失去。疲倦的雙眼帶着期望，今天只有殘留的軀殼，迎接光輝歲月，風雨中抱緊自由。一生經過彷徨的掙扎，自信可改變未來，問誰又能做到？參與工會係一件好開心嘅事，所以歡迎大家一齊參與啊！多謝大家。行業工會亦都迎嚟咗75歲嘅生日啦，唔容易，都係一個光輝嘅歲月啦。冇錯，希望接下來亦都係繼續光輝歲月。而下一首係勝利雙手創喎，係嘛？今天只有殘留的軀殼，迎接光輝歲月，風雨中抱緊自由。一生經過彷徨的掙扎，自信可改變未來，問誰又能做到？只有殘留的軀殼，迎接光輝歲月，風雨中抱緊自由。一生經過彷徨的掙扎，自信可改變未來，問誰又能做到？多謝晒，多謝你哋，多謝孫旭，多謝多謝。第一次同埋阿子軒合唱啊！多啲合作，多啲交流，好啊，係嘛？工聯會繼續多啲支持我哋朋友工會，好嗎？必須嘅。多謝多謝。下一首歌係咩啊？勝利雙手創，冇錯啦！我哋光輝歲月咗之後，我哋繼續勝利雙手創，好嘛？下一首，好，好嘛？有請。嗰個係邊個唱嘅？但係邊個唱？攞翻名單先。我食今日賓客太多，突然間唔記得咗個名。叫咩啊？我哋傍住佢啦咁。好，我哋三人組啊。係咪啊？係啊。我都好似係第一次同阿財哥一齊合唱嘅喎。我直情好似係唱第一次，大家一齊唱下歌好嘛？財哥，你加入咗工會幾年啊？參與咗工會？我6幾年已經入咗工會㗎啦。係啊。好可惜，我仲未出世。好，送俾大家勝利雙手創。生命前生早注定，離愁夢裏仍是家鄉。要將今生改變，共你牽手風雨行，伴你一生一世不悔情意長。前路
定，離愁夢裏仍是家鄉。要將今生改變，共你牽手風雨行，伴你一生一世不悔情意長。前路哪怕是掀起萬丈浪，挺起胸往前勇闖。敢愛敢恨，死捱死慳膽粗氣壯。從未怨過命，一生都打拼，勝利雙手創。一生都打拼，勝利雙手創。好，多謝財哥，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夠唔夠喉孫喐？好，多謝孫喐，多謝財哥。咁啊，我都上台唱咗2首啦。咁啊，我相信我啲師兄弟都開始技癢噶啦，係咪啊？冇聲嘅，冇聲啊，準備緊上嚟喎。豪仔、峰哥、傑，準備咗一首朋友，我哋幾個師兄弟一齊獻唱俾我哋嘅彭業公會，我哋嘅各位前輩，我哋嘅師傅。睇電視啊！睇電視啊！嗱，有字幕啊，所以實識唱啊，放心。識唱嘅睇字幕，聽個旋律，只要音樂起，你哋就識唱噶啦。戰歌起就識唱。開。嗱，台下嘅識唱都係一齊唱喎。今日大家聚首一堂，大家都係朋友，好嘛？開始啊！繁星流動，和你同路，從不相識開始心接近，默默以真摯待人，人生如夢，朋友如霧，難得知心幾經風暴。為着我不退半步，正是你。遙遙晚空，點點星光，息息相關。你我哪怕荊棘鋪滿路，替我解開心中的孤單。是誰明白我？情同兩手，一起開心，一起悲傷，彼此但不放開我，或你為了我為了你，共赴患難絕望裏，緊握你手，朋友。
默以真知待人，人生如夢，朋友如霧，男人以身起風暴，為着我不退半步，正是你。遙遙晚空，點點星光，息息相關，你我哪怕荊棘鋪滿。替我解開心中的孤單，是誰明白我？情同兩手，一起開心，一起悲傷，彼此分擔，總不分我。你為了我。是誰明白我？情同兩手，一起開心，一起悲傷，彼此分擔，總不分我。或你為了我，我為了你，共赴患難絕望裏，緊握你手。派利是喎！接下來咧就係我哋工會一個好傳統嘅環節。咁呢個環節咧就係因為工會一直都係好尊老愛幼嘅，咁所以咧每年咧特地啊無論如何咧都有呢個環節，咩咧就係呢個長者派利是嘅。咁咧頭先咧亦都讀到名啦，好多善長仁翁去支持啦，我哋呢個活動先可以不斷咁去做啦嚇，持續去做啦咁所以而家咧就有請各位現場嘅長者上台。並有請頭先贊助利是嘅嘉賓上台，為我哋致送呢個長者利是嘅，有請各位。權先生、黎明先生、陳長江先生、蘇永康先生、李善光先生、蘇瑞景先生、林就先生、盧慧韶女士、余偉生先生、李家慈先生、楊有成先生，請各位善長上台頒發長者利是。仲有各位嘅老友記。峰哥，你係財務啊，你攞等你嘅利是。好開心啊！見到咁多精神嘅長者，好開心。
好啦，大吉大利啊！大家望鏡頭啊！大吉大利，新年快樂，身體健康，龍馬精神。各位長者慢慢啊，各位大家小心慢慢落啊。播歌仲